喂，咩事啊？喂，唔係咁上車㗎，大佬。佢叫阿宇，係林作足球隊林作聯啦啦隊隊長，同時都係一位7萬幾 follower 嘅 KOL。拍片嘅題材大家都睇到 O 晒嘴，有時都幾敏感下嘅。網民嘅反應都幾兩極化，大家喺幾十秒嘅片又睇佢睇得多啦，但係佢嘅現實生活係咪真係咁癲呢？今日我哋就嚟拆穿香港 KOL 真實面目，同啦啦隊 KOL 隊長約會一日，你又認識佢幾多呢？開播。早晨，唔安，早晨，早晨，唔安啊！各位早晨啊！今日呢，我哋有一個特別啲嘅主題，跟我拍拖和做嘢的一日。你有語癌㗎，你講嘢咩語癌？有一樣嘢係我之前咪提及過咧，我會俾生日禮物你嘅。生日禮物啊！哇！跟住你同我講你有係咪啊？你有啊？唔緊要，唔緊要，我要，唔係，一沓。哇！想唔想知我點樣得翻嚟啊？我覺得係二手嘅。係二手店賣嘅喺日本。啊跟住我本身我想買一個 figure 俾自己，因為我一直冇。買咗翻屋企咧，我發現我屋企冇位喎，咁我就覺得咁好似唔好嘥咁。哦，即係唔撚係俾我㗎啦，本身嚇。係垃圾。咁我諗到送俾你已經係好好㗎咯。真係多謝你啊！各位鄉親 VV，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嘅朋友仔，呢個係阿宇，大家可能喺 IG 上面有機會見過佢咁樣。咁我哋識咗4-5年。咁我同 NUV 咧係喺我未真正喺 IG 開始拍片上已經係認識㗎啦。咁我哋就喺一間媒體公司度做同事。咁因為除咗佢之外咧，仲識咗另一班人嘅。咁所以個感情都 kind of 深厚，因為日日見同埋。有嗰啲叫咩革命感情啊？哦，係啊，即係覺得好為嗰件事，跟住個個都會通宵去做。又冇通宵嘅，但係就嗰間公司就冇做啦。嗰段時間之後咧，我哋都好少見面，我哋兩個都。因為突然覺得付出咗咁多，好似冇任何。咪咯，Baba Boy。所以今日咧就同阿宇做一個久違嘅約會。耶！帶大家睇下我算喺屋企附近嘅環境啦。今日係咪會去玩小動物啊？會有羊餵啦，會有牛餵啦。狗嘅話就餵呢個咯。屌你啊！你指住個 cam 喎。即係你哋所有觀眾啊！出發，我都唔知道今日嘅行程係點樣嘅，所以我都唔知喎。你都唔知咁去邊啊？去嘅。哇！呢度係咪唔入得㗎？客人就都可以入嚟嘅，你要唔要啊？你唔使啦，我哋飲一支咯。我都估到㗎啦。我覺得露營係勁適合一班好 close 嘅 friend 夜晚喺度談心，因為我哋真係會放低部電話同其他人係超。我哋去邊個位啊？而家嗱，其實有得摘士多啤梨嘅。咁好嚇？點解咁好嘅？士多啤梨可以摘喎。有幾好啊？要收錢嘅平時。即係我會收錢地摘我意思。即係原來唔係免費嘅。屌有乜嘢係免費啊？黐線㗎！免費摘咯。你唔使賺錢啊！黐線。咁士多啤梨都唔使用錢嘅啦，佢。呢度要種㗎嘛，泥土嘅工人嗰啲。好啦。黐線。哇！呢度係一個 BBQ 場嚟嘅喎。哇！好大粒士多啤梨啊！咁就唔係摘佢嘅，摘佢後面。我都知，你當我弱智咩？我真係當你弱智。你想唔想摘㗎？定係你冇？想摘，我冇所謂，摘1-2粒得唔得？士多啤梨幾粒嘅話幾錢啊？等你收錢啦。稱嘅係咪？我叫稱 ，OK。我哋係咪摘㗎？我哋係咪摘㗎？喂，睇你啦，你食唔食㗎？食幾粒咯？摘咯，咁難得嚟到。OK。摘士多啤梨啊，第一次摘啫。真係㗎？好緊張。係啊，我會唔會咁懶佢㗎？我有鉸剪嘅。摘士多啤梨諗住係。就咁手摘咯。好。一啲冇經驗嘅人嚟講，都真係會以為係咁樣嘅，所以大家要睇多啲經驗。乜嘢啊？你講乜嘢？哇！呢度好似嗰啲世外桃源啊，係咪大家都咁諗呢？因為我已經嚟過呢塊田好多次啦，我知咧佢有日本品種同埋韓國品種。咁啊個，我想 cut 啦！你講呢啲資訊嘢 cut。好靚啊！喂，你係咪染咗個頭啊？我覺得你黑色頭髮好睇啲喎。我冇染頭啊。係咩？本身都係黑色頭髮。我記得我識你嗰陣時，你係金色。我染咗啫嘛嗰陣時。係冇耐啦。後生咧。咁好似黑色好睇啲喎。有冇人話你好似肥姨姨啊？一路以嚟都咁講，你講先㗎，好似係唔係咩？係咩？係啊，肥姨開始唔似肥姨姨咯。我嗰次同佢拍片之後，我發現佢開始越嚟越唔似自己啦個樣，我就變咗好似唔似佢啦變咗。佢變咗啲咩啊？佢電攣咗個頭。咁你電攣個頭？眼鏡開始粗咗。咁你眼鏡咪越嚟越粗咯？仲有邊度粗啊？我哋去摘士多啤梨啦，有啲嘢唔好亂咁講。哇！呢粒咁細粒係咪摘得㗎？你試下邊粒啊？鬧㗎。
其實會嘅。係 B B 嚟㗎。哦 BB 嚟係啊㗎，去死啦！ tutorial 就係你平時街市覺得最正嗰啲嗰個街市一盒盒 size 㗎嘛，成盒拎㗎嘛，買啲粒啊。可以咁我可唔可以踩落去㗎？可以啊，唔使哎呀，我會死啦！你唔使所有嘢都問我喎。咁我驚犯錯啊嘛，犯錯咪由佢錯咯。我驚我中毒死啊！哦，中毒死又真係會喎。喺邊度收開始邊度？差唔多啊，你覺得？即係我啱啱呢個位係啊，得㗎啦，剪佢都冇教學。唉，佢尖叫緊啊！你知唔知植物會被破壞嘅時候，其實佢都會發出個頻率係一個尖叫聲咯。邊度睇翻嚟㗎？啊！佢嗌緊啦！你真係剪炸啦嘛！你炸得到你炸啦！即係每人一粒咁樣，跟住攞去稱。係啊，跟住睇下阿叔咩反應好唔好啊？梗係好㗎。阿叔兩粒就夠。阿叔，哇！呢度好香，好香士多啤梨味，我覺得好適合一家大細過嚟一齊剪士多啤梨嘅。哦，可以啊，你 WhatsApp 我哋，我 send 啲資料俾你啊。同事暫時睇唔到，咁啊，我而家覆翻你啊。唔該，拜拜。佢話我 WhatsApp 咗好多次冇人覆喎，我睇下。好多次睇下。我咪未嘅事。哇！呢粒咁粗嘅。係啊，所以我咪就係想摘佢咯。一早已經睇中咗佢㗎啦。呢粒啊？哦，好粗啊！粗咧，冇教學嘅嘢剪啊。真係㗎？哦，又尖叫啊佢。得唔得？似唔似啊？似啊似啊！係咪佢係尖叫？你好似士多啤梨。耶！咁真係話我皮膚差咯。啲人話如果你個樣係似士多啤梨，真係話你好多嗰啲暗粒啊。可以話係士多啤梨咁甜㗎。可以話係士多啤梨咁甜㗎。哇，好有嗰種咪歸向田園嘅。係啊，好似嗰啲歸隱嘅生活啊！哇，好多花喎！呢個咩花嚟㗎？你唔係喺度做嘅咩？喂，我識晒所有嘢啊！我而家喺大學教書啦。你求其揾嘢講㗎啫，真係。呢個水塘係咩嚟㗎？呢個魚塘嚟㗎？呢個係咪？我可唔可以唔出聲？仆街！你真係當我係百科全書？你喺度做㗎喎。喂，我唔知啊。答唔到啦。我以為呢個淋花嘅，我以為安舍嚟嘅添。哦，安舍地，你有冇浸過安舍啊？有冇同人浸過啊？同啲女人咯，咁你個女人嗰個詞全部都係女人嚟㗎嘛？你都唔識答問題啊！你而家話我好多同好多男人浸過嗰啲㗎嘛？唉，好多男人嗰啲男人自己知邊個同我浸過㗎啦。係啊，唔好講呢啲，就睇翻生菜先。估啊！你覺得呢個會幾多錢咧？我覺得如果計埋把鉸剪應該有10蚊咯。 13啊！我哋叫阿叔估啊，佢。好啊。阿叔啊，我想問咁樣兩粒，你估大概幾錢？這兩粒大概13蚊到。 13哇！佢估中咗，估中咗。我哋呢個係最搞笑嘅。哦，14蚊。我近啲，耶！我贏咗。好，拜拜。士多啤梨，我嗰粒應該係值貴啲嘅，因為我嗰個大粒好多。我嗰個可能9蚊，你嗰個可能係9加幾多係等於14？我唔知。你數學係幾多咧？我想問下呢個成績。我冇考 DSE 嘅。哦，點解嘅？因為我唔喺香港讀書。哦，咁大家好啦，大家知道佢係讀翻書嘅人，讀翻書耶！但係要使啦。尤其是喺呢啲我會 kind of 嫌麻煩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即係想直接來咯。我覺得食落口嘅嘢係一定要洗乾淨啲。我會想同我個身體講，呢個身體係屬於我嘅，所以我控制你嘅，我中意點就點。邊邊好啲啊？你覺得呢邊定呢邊啊？呢邊呢邊呢邊。係。嗦。你扮餵鏡頭啊？咁啊？哇，好香啊佢！嗱，作為一個好男人咧，係需要識幫另一半啊，幫女仔影相。你唔使爆呢樣嘢出嚟，即係我想要高炒少少 close up 少少 IG-able 多啲啲男仔見到會過1000 like 嗰一種啊！我唔知我求其影嘅。check 下啲相先，都 OK 喎。喂，都幾靚喎！喂 OK 喎，講真。係咪啊？真係喎！我即刻個滿意度同埋個笑容去到頂點啦。嗱，啲觀眾們咧，即係女觀眾們啦，其實 NUV 咧係識影相，係識氹女朋友。我唔識㗎，唔好我唔識咁高期望。哦 OK。OK。食下士多啤梨，除咗影相啦。一嘢嚟啊！係啊，3。哇，勁粗啊！好似 K 型咁喎，點算啊？食咗會唔會生 cancer 㗎？你好煩啊，快食啦！哇！呢個風和日麗嘅晏晝，隔離竟然有一個女性喺度食士多啤梨。女神啊，女性。女性唔得嘅，係都要女神嘅，係都要神化嘅，將所有嘢。食就食啦。哦。我已經食完成啖吞埋。哎呀，唔好咁，你唔好為咗食完個士多啤梨嘅目標咁趕急啦，成件事。有真嘅，有真嘅。你估啲女仔中意慢定快啊？呢個唔係點啊嘛，應該。
乜你講緊咩啊？我啲觀眾好平均㗎，係咩？嗯，例如有咩年紀？有中年㗎，啊，有冇啲好有錢、好靚仔同埋好大隻嘅？跟住高大威馬先生嗰啲？而家試過爆咁多呢啲要求咧，其實都好難啊！你有冇睇 AV 㗎？我有睇啊。你有冇試過喺 AV 上面咧撳晒所有要求之後，發現揾唔到一部你合適嘅 AV 啊？我如果睇 AV，我唔會要求個女性嘅。係咯，就係咁樣。你好難咁樣去揾到一個所有都 hit 到你嘅一條片咯。講緊嗰個搜尋系統嘅。我唔知原來 AV 有得用搜尋系統。哦，係嘅咩？即係網購都易㗎。即係可以 filter，例如大波句寵物樂園。寵物樂園係完全冇諗過個名係點改喎，羊呢？平時啲羊喺度㗎，佢哋去咗邊啊？喺個邊路入邊啊。好可愛啊！佢個紋身。 Hello，豬豬。阿豬啊，你知唔知擘大口食嘢係好唔健康？喂，你唔好係咁食嗰塊膠板啊喂！哦，佢唔講嘢，佢唔啊，OK，佢知。聽講佢會掠翻佢食嘅嘢出嚟喺個口腔度再咬嘅，豬係會，即係吞咗之後咧冇嘢做就會掠翻喺個口腔度再咬，所以佢就喺度飲咁樣咯，係啊。佢就係啱啱食完。係啊，可能今朝食咗嘅嘢，或者係啱啱食咗一陣嘅時候，佢今日個胃酸係。Hello， 哇，好得意啊！佢會咬人咗係咪啊？唔知咧。戇鳩。佢會唔會舐你㗎？唔知，但我驚。佢會咬你咯。呢隻嘢好可愛喎，呢隻。係咯，佢會親人喎呢隻。嗱呢隻都係啊，呢隻都好主動喎。嚇，我冇諗過兔仔係咁親人嘅喎。我懷疑佢哋肚餓，所以咁。都係。但係 DJ Pocket Fair 唔係攞嚟食㗎。C 輕輕啦。 C。哇，叻喎！我哋咧玩一個遊戲，就係我哋見到呢度最後所有兔仔啦，然後我哋講1、2、3最中意邊隻，我哋俾個號碼佢哋，睇下我哋有冇默契。哦，好啊。我已經諗好㗎啦。好，我都諗好㗎啦。OK。 3、2、1。1號。我屌！佢好大隻喎。好，你睇下你有咩心水車？出邊嗰啲啊？好啊，叔係你揀叔你覺得我襯咩色啊？嚇？咩玩個黃色啊？哦。咁黃色啊？黃色好啊，黃色好嘅。嗱，我褪出邊咧，因為你未揸過，我褪出等你好揸啲。哇！咪走！哇！好衝擊，好勁喎！先梯，再扭，係咪俾我逼咗咧？哇！哇咩啊？好似即係普通揸車咁咯，依家唔係玩緊碰碰車啦已經。哇！喂！啊！我部機！我好痛啊！啱啱撞到。我部機我得翻呢部機嘅啫。哇！呢度係咩嚟㗎？條村嘅一個酬恩見照嘅一個嘢，總之係咧好感恩啲神幫過你咁樣嗰啲 friend。哦，阿呢個多。喂，有得夾公仔啊！我主場啦。真係㗎？係啊，我主場啦。哦，咁我係咪有公仔想要？你會夾到俾我？問下佢先。Ray，喂，做乜喺度嘅你？你喺度做咩啊？喂，咁啱過嚟玩嘅，你過嚟拍嘢㗎？係啊，我做咗拍咗。幫我讚一下，贏咗哇哇！Let's go！哇！我就走咯，玩埋呢個。哦好，拜。阿宇，你要掟曹低嘛？佢啱啱話好易中啦，但係我唔覺咯。喂！喂，我唔得啊，可唔可以唔好啊？哇！我唔知有冇錄到啊？咁我你唔知有冇錄到？有細獎㗎啦。唔知有冇影到？有細獎啊，好嘢！繼續啊！哇！我放棄，我想放棄。有啊！啊有啊！喂，可唔可以開心啲啊？好嘢！就去啦。Thank you。我即刻想去淘寶 check 下呢隻嘢幾多錢。你唔好咁樣啦！哇！章魚啊！價值40蚊一串。係啊！哇！好熟喎。好食啊！冇落粉嘅喎。嗯。哇！你啱嘅嚟啊！破壞咗呢個畫面，睇住你頭髮啊！ OK。哇！係咪好難啊？
其實啲人點解會係咁話呢度即係咁有意義呢？係因為雲福完之後，唔係話唔俾再用竹棚，但係咁啱呢度就攞件歷史，所以啲人先會慕名而嚟過嚟打卡。妖，俾晒機會你。係咪？咩阿宇，你覺得你成長咗幾多啊？你覺得你自己？成長咗啊！即係如果人成長有一個1至100呢，我覺得我喺 Home Lab 即係認識你嗰陣時，可能係30-40，咁依家會係50-60咯。但係仲有好多進步空間，因為好多嘢都仲未識得去點處理。一定要跌你先至會識，我係一定要痛咗我先至會學到嗰樣嘢。好啊，你死啦！好有年代嘅感覺。我哋今日好開心有呢嚿嘢。呢個咩㗎？草泥馬。草泥馬。用我幾多錢啊50。好貴啊！我哋講下我哋咯，觀眾都想了解下你咁樣。觀眾又想了解我。你講下點解你咬字清晰咗？如果有我咬字清晰咗觀眾睇開佢嘅話，其實佢以前講嘢唔係咁。啊，其實你睇翻一開始頭嗰幾條片影字好大分別，有2個原因嘅，係真係講嘢唔好咧，即係由細到大都係咁樣，都有好多老師不斷講話，你講嘢擘大啲個口啦，嗰啲乜嘢講我好難啊。咁你係點改善啊？擘大啲個口講嘢咯，用唱歌嘅形式去到講嘢咯，咬清楚成個字嘅發音咯，即係佢有頭尾音噶嘛，一個字都。係啊係啊。呢個就係唱歌話要學嘅嘢。第二嚟就係我改唔到㗎，其實有好多都遺傳嘅。我爸爸媽媽啲牙齒都唔好嘅。細個用口呼吸嘅人咧就會棚牙生得唔靚，用鼻呼吸嘅人咧棚牙同埋下巴會瘦啲嘅。哦，真係㗎？係，因為我細個係嚴重鼻敏感啦，同埋係咁會流鼻水嘅人嚟，所以我會習慣用口呼吸瞓覺都係。然之後就棚牙生得唔靚。如果有口呼吸嘅習慣，就盡量戒咗少少，戒咗佢都係。上面嗰2隻犬齒咧生咗入去，咁係要掹走嗰2隻犬齒。應該要掹犬齒，最下面要翻正咯。我覺得我呢個係最棘嘅 case 嚟嘅啦，差唔多。林作係咩事啊？加入完林作之後，我每一次見到我啲朋友咧，佢都會問我究竟林作嗰度係乜嘢。其實我唔係幾想問嘅，只不過我幫觀眾問。大概就係林作。屎忽痕佢本身有隊波，跟住屎忽痕想要啦啦隊，咁咪上網招咯。咁我又屎忽痕見到佢個 post，咪 DM 佢揀咗幾個，咁就成為咗佢個啦啦隊咯。冇錢㗎，即係佢自己都講到明，大家都冇錢嘅，有啲原因咯。我就係為咗認識佢嘅，一開頭係諗，但係慢慢變咗係同佢同埋班波友做咗朋友咯。有邊個最熟啊 KOL 啊，你知唔知邊個阿花成日同佢拍片嘅太妹嚟嘅？我哋最熟嘅做呢行嘅朋友咯，冇㗎啦，嗰啲全部都係拍片㗎，即係講真啊嚇，我唔介意剪出嚟，因為我真心係當大家係工作伙伴咯。而我畫得好清嘅呢樣嘢，知道嗰個界線係你拍片嘅朋友會講啲乜嘢，你朋友會講啲乜嘢咁樣。我同你，我覺得係在於朋友與拍片之間嗰個 level 咯。你話熟係咪真係去到好熟又未係？梗係唔係啦，又唔係成日聯絡我哋。係咯，即係純粹係 IG 知道大家做緊啲乜啫嘛。係啊，未死嘅咩？係咯，未死就得啦。要戇鳩。講下點解你喺人哋嘅片裏邊會咁多人覺得你唔討好？我而家嗱，其實我未反省到個真正原因嘅，但係經你同埋經我啲朋友嘅 feedback 咧，就係話一啲好靜嘅人，咁無端端變咗我一個咁核突嘅人，就會覺得好反感。又唔係核突嘅，唔好講核突，style 唔夾，風格唔啱。咁所以我就算自己拍片揾對象，我都小心嘅，即係我都會揾一啲真係同自己夾，但係我就抱住一個周圍試，所以你會成日見到我喺度好多地方都出現。係咯，成日都見到你，唔知點解碌下呢個，有你又喺度嘅，碌到你又喺嗰度嘅，搞咩啊？你周圍去嘅咩咁樣？人哋揾我又有，我揾人哋又有咁樣咯，去乜都試下，因為 you never know what's the best for you。Oh my god，講雞腸添。你永遠都唔知道你係點樣係最好。你係咪講得㗎？乜都講得啦。講就係講話喺熒幕面前，大家可能會覺得佢好突出啊，甚至係覺得佢好 style 好同本身拍片嘅人夾之類嘅嘢。咁我同佢講過，因為阿宇咧係4-5年前咧識嘅時候咧，我就已經覺得佢係一個好努力啦，對自己要求好高啦，好想盡辦法表現到最好嘅自己出嚟，唔好令到身邊嘅人或者自己失望嘅人咯。你就係一個咁樣嘅人咯，所以我就覺得其他行業或者其他方面用呢個心態係完全冇問題嘅。不過尤其是呢個網絡環境咧，越努力嗰個未必係會得到越更加多咯。所以我就啱啱講嗰個，當你好想將自己嘅100% 表現到俾大家睇嘅時候，大家就會覺得嗰樣嘢你好似好做作。我講嗰個水原理，如果你好急好想將一杯水斟滿，即係斟到啱啱好滿嘅時候咧，你越想斟得滿咧，就越容易倒瀉。
成日一舉起個鏡頭就係呢個狀態咯，一嘢針好急啊！係啊，你唔想俾其他人快過你針滿件事。嗯咁當你一針嘅時候，撲街倒瀉咗少少嘅時候，大家見到你倒瀉咗少少嘅時候，就一齊過嚟笑你倒瀉咗少少。我諗我係收得都算係勁多 hate comment 嘅一個 KOL， 成日都係啲人話：屌你老母，點解你咁戇鳩？即係我啲 IG 片係勁有爭議性嘅。咁我就係有陣時諗緊，究竟係我拍嘅 content 啦，我表達嘅方式啊，定係乜嘢咧？Kind of 其實有幾中意呢樣嘢，因為差嘅流量都係流量。哦，我覺得未必好健康咯。係嘛？我覺得未必好健康。勁 toxic，即係唔係話唔啱嘅呢一樣嘢，但係可以更加好。即係例如拍低有人喺個巴士度刷牙，咁啲人都會話鬼我，即係純粹覺得呢件事好有趣啫嘛。喺人哋嘅角度就覺得你好多事啊。係啦，因為你有影人係咪啊？但係遮晒樣嗰啲嘅。哦，咁就係因為呢一下壓突咯，啲人覺得有好多其他 creator 咧都選擇就咁用自己描述就算，或者自己畫出。因為我知道佢係好想將件事清楚表達俾大家知嗰個震撼性，所以佢先會成條片擺上去。而佢遮樣咧係為咗唔想令到嗰個人受傷害。等大家大 focus 嘅位就係覺得佢影人哋好多事啊嘛。哇！呢個一針見血啊，有少少。大家都冇錯㗎，兩樣嘢都冇錯㗎。佢又純粹想分享，大家又純粹想覺得要保護翻人哋喺街上面嘅自己基本私隱。咁兩樣嘢其實冇錯嘅，但係有衝突嘅，收斂啲啲。咁大家自然個反應冇咁熱烈，你自己都可以舒服啲嘅狀態去到呈現一條片出嚟咯。我而家拍嘅嘢呢，我都考慮緊究竟我應唔應該分享欲有咁多，因為我真係覺得我係吸呢啲咁樣嘅，我係每2日就會見到啲好奇怪嘅嘢喺我嘅人生。多謝你嘅都唔係啊，唔係意見嚟㗎啦，我純粹我啲愚見。知唔知咩預見啊？唔知啊。做 content 咧係會唔知每2-3個月咧我就會迷失一次㗎。哦，好正常啊呢個，因為自己都唔知道邊度係終點，邊度係成功嗰個位，甚至係你嗰下係做得啱唔啱個方向。因為冇人教啊嘛，由細到大，中學又好，小學又好，冇人教你點樣拍片。唔會有一個 guidebook 係啦，冇一個標準。係咯，差唔多。係咁啊。咁咯，有好多嘢想講嘅，但係都講唔晒。你有排剪啊？係啊，我諗我剪唔晒。咁就同阿宇咧玩到嚟呢度啦，大家想我哋去邊度玩，或者之後做想唔想見到阿宇啊？吓？跟住啲人留言就呢條女好煩。唔會咯，你俾啲信心自己啦。係咪冇信心啊？你個人覺得？我成日都講到自己好有信心，尤其是 IG。唔知啊，每次一上 YouTube 就好多惡意留言㗎啦。哦，有陰影係咪？我係一個超級急嘅人。係啊，佢真係好急嘅，但係佢唔係一個壞人。你越舒服，觀眾睇得越舒服，就成件事更加開心㗎啦。係咪啊？你有咩想講啊？最尾呢個日落真係好靚，大家不妨要抽啲時間去行下自然。爭啲你將佢賣廣告添？唔係啦，有咩廣告賣啊？去下大自然啫嘛，唔使嚟呢度嘅，要郊野公園都得㗎。郊野公園睇下講咪得。完，拜拜。拜。